叫人食白果，即係乜嘢做唔到。如果成日去賽馬會啲人咧，一聽到食白果咧，真係佢覺得好唔中意嘅。今日咧煲呢個湯就叫做白果煲雞。呢個湯咧養顏，哇，皮膚好好噶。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阿媽廚房。啲白果咧，通常心係有毒，要挑啲心出嚟。衣嘅問題咧，任何定論，有啲人話可以煲，有啲人話就要除衣。我媽煲嗰時咧就係咁樣掉落去煲嘅，就冇話除衣。除衣咧有2種方法，剝咗外殼，跟住你就可以隨手搣埋衣，煲滾水掉落去，衣咧就會甩出嚟。果燉雞咧就係四川青城區嘅名菜，白果同雞2樣。白果燉雞原來有一個故事，相傳白果燉雞咧係青城山天師洞嘅道士創製。年紀高嘅道長病咗好耐，身體咧一日比一日消瘦。青城山上面咧有一棵銀杏樹，嗰啲果實又大又結實嘅一位道士就成日都去攞果燉母雞，就俾阿道長食啦。咁啊道長食咗之後呢，哇，病情好轉啊，冇幾耐就恢復咗健康啦。從此以後，白果燉雞就聞名喺蓉城同埋整個四川地區，成為一個特色名菜。而家我哋咧就廣東煲湯法咧，就係白果嘅主角啦，係有美容嘅作用，雞就係配角，再配搭一啲竹笙、海竹頭啊，仲有呢個豬骨，最後尾嘅甘草嚟。點解我要用雞肉粥咧？因為肉粥係潤啊，雞咧本身係燥，所以可以用配搭翻去，個個都飲得。雞千祈要記得，白果咧每人都係食10粒左右，唔好食多啊。小朋友10歲以下盡量就唔好食白果，10歲以下盡量不要食白果。一定唔會同你搞得好乾淨，翻嚟咧都要執下手尾。膏你切咗佢，如果見到呢啲咧，切佢出嚟咯。今次煲湯咧又唔係成日煲，唔會話去雞皮，清咗入邊啲內臟啦。而家咧我洗一洗佢先。竹笙我哋今次係成條落去煲，所以咧淨係墩墩嗰度。呢啲先至係正宗肉粥啊！一片片嗰啲唔係正宗肉粥嚟，嗰啲硫磺多啲嘅。呢雞腳咧就出埋水去，我係冇斬夾個部位嘅，因為斬咗之後咧啲油會喺度走出嚟。粥我係切到咁厚，早放咗落去等佢煲出味。水滾，我哋而家落骨頭先。2隻雞腳、雞頸，煲咗有半個鐘就落雞。白果咧留翻2粒，就唔去皮，睇下煲嗰時會唔會自己脫皮啦。雞撳咗落去。我睇過一本川菜書，佢寫嘅白果燉雞咧，佢嗰啲雞都冇去皮噶，我咧就去硬殼。再去埋衣個心啦，一齊燉隻雞咧，係連埋皮係喺度咁樣影相嘅，好靚仔噶。喺屋企食，如果裙邊就唔切噶啦。完成咗一個白果煲雞湯嘅程序啦，可以熄火啦。
唔搣皮嘅話，啲皮係會自動咧。當然食你又唔會食嘅，因為韌嘅咪皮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